咁啊，位置美孚新村，咁啊，同大家咧拍条 4K 啊，咁啊，有啲网友啦就话喂，叫我去美孚嗰边拍下，咁啊，整个美孚村咧就拍一个 4K 俾大家望下啦。咁啊 ，setting 正常，咁啊，呢一边就系停车场嚟嘅。咁啊，美孚新村咧呢度個特點嘅就係咧，你會間唔中咧，揾到一啲小店嘅。其實佢下邊都有一個商場嘅嚇，即係佢哋叫做商場啦嚇。咁嗱，咁誒呢度有三間啊，飯營鋪啦，嚇，甜品鋪啦嚇，咁樣嘅。咁啊～睇下可唔可以十零廿分鐘啦，行完整個美孚新村咁樣。我美孚啲樓唔係好高嘅啫，廿零層左右咯。咁佢都算係有啲佈置噶，咁都唔係話必然噶嚇，即係唔係話個個屋村都肯抌本啊，佈置下啲嘢咁樣。啊，咁呢度 Merry Christmas 啦！咁啊，隨影都影過噶，咁啊影翻轉頭啦。後邊都係有辣商店，咁啊其實行出去都係有啲食嘢食，有啲餐廳攔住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就今日咧就會選擇一條直路啊 L 字型咁樣行啦嚇，先直行，跟住就再轉個彎咁樣啦，希望睇到一啲可能美孚成個全貌咁樣啦。咁啊，好空曠啦！呢個廣場就咁，呢棵樹都好靚啊！啊，啱啱先留意到呢棵樹好勁，好靚！哇，要細心欣賞，佢係一棵樹嚟嘅啫喎，一棵樹嚟嘅啫 ，OK。跟住下邊放咗個燈飾啦，啊，風水樹嚟嘅，我覺得都咁啊，成個即係美孚新村就圍住佢咁樣。咁啊，好方便嘅，因為佢個村裏邊就有個地鐵站啦。呢個設計都少有嘅，即係直頭村裏邊就係啦。即係你落樓下就係地鐵站，咁啊，勁方便啊，係嘛？即係外國就做唔到嘅嚇，坦白講嚇，但係我覺得都唔好行啦嚇。即係好多嘢嗰啲發展咧，都唔係你想象咁噶啦。香港就啊有個池水啦，咁啊盡頭地鐵站咯。幾得意嘅設計，一出嚟就係美孚村噶啦，快到無倫。咁啊，呢度有條橋啦。咁啊，橋入邊咧就係一個頹場，我覺得頹頹地啦嚇，萬事達廣場。咁啊，其實呢度打橫一辣咧，都係一啲餐廳啊、食肆咁樣嘅，麥記嗰啲咁樣嘅。咁啊，樓價啦，樓市大概700-800萬左右。咁啊，平咗噶啦，叫做嚇。咁啊，屈臣氏咧，會有啲重複啊，今日即係同條隨影啊。隨影就會快啲出嘅，呢啲 4K 片咧，有時可能要 render 咁啊，可能要一至兩日咯，盡量都係可能第二日就出噶啦，叫做。啊，萬寧啦，好齊嘅啲嘢都。
咁啊都有啲人流喎、啊、呢、這個場，因為中間位嚟嘅，其實就係美孚嘅中間位嚟嘅呢個位。如果要講嘅話，超市啊、美心啊、診所啊、地產啊，地產呢度都好興旺，因為佢哋都成日即係換嚟換去咁樣，所以幾廿間呢啲咁嘅地產鋪。好似香港淨係得一個產業咁，咁啊860万啦，啊實用面積615尺。咁啊啱啱我睇咗 Coco 哥條片，20000蚊啊，連埋花園都租到啊。當然佢又冇咁方便啦，嗰啲就要揸車啦，下下都要啊。啊，好多人喎今日都。嗱、啊，行完噶啦，馬斯達就啊。一個好細嘅一個位嚟，嗱嗰啲私樓嗰啲迷你商場，咁呢度咧就有個幾空曠嘅位置，可以上二樓平台嘅，咁啊陣間先最後先上啦，幾時上都得啦，二樓平台就，咁呢度有條路可以上二樓平台。咁啊，我選擇直行啦，直隊啦。啊，行下街市啦，行下市集嗰邊啦，睇下依度嘅民生啦。嚇，佢平台都有啲嘢睇嘅，不過就靜少少啦，叫做。啊，都有啲佈置咁樣咯。咁佢好多路通上平台嘅，咁就係咯，再慢慢睇下啦。即係其實二樓平台商場咁樣咯。咁啊，遊下市集啦，嚇都。新鮮每一天。啊，好旺喎！個街市好多人。啲肉店，特價時段開始啦。咁啊，而家最撚多人最旺嘅時候。哦，咁啊，佢呢度有個荔灣街市嘅，咁啊，噏得少少嘅。咁啊，美孚呢個街市好少嚟，因為都怕污糟咯。咁啊，都係要量體温先可以入去。又是不斷有很多路可以通上二樓，啊，是很逼的，很多人，那都真的超方便的。美孚真的、我覺得即是現在走一下會覺得真的很香港的，其實是香港 Hong Kong style， 即是它樓下就是所有東西， everything。就是所有東西，地鐵站、街市、超市，那你不需要出聲了，你不需要出去旺角了，那些居民就是這樣，買完送回去，通常姐姐買的，都是姐姐買，姐姐星期六日就會出旺角、旺角橋打等這樣，那整個本台又拍完整個香港人的生活就差不多。相當之多人啦，咁但係呢度都好閒嘅，即係起碼冇車經過咯，無端有架車喺你後面剪過咁啊，咁撚恐怖，好撚方便嘅，要落街街市黐撚線，跟住隔離有超市，哇！依一棟仲更加正，街鋪咯。
仲更加正呢間食嘅。咁啊，菜檔。啊，咁呢度就係即係啲私人住宅啦。啊，幾撚方便，如果你同未落街超市，啱啱先發現落街十步係超市，好撚瘋狂，好撚瘋狂！哇，係咪美孚僅有嘅咧？嚇，咪你平時都要行下嘅，即係可能行三分鐘、兩分鐘咁樣，屌下十秒，咁好靚嘅，其實美孚佢出邊咧就係咩嶺南之風啊、麗苑啊、荔枝角公園咁樣，咁啊面積有一個圍苑咁大。Hello， 啊睇車先，好啦，依邊就靜少少啦。咁啊。我覺得美孚係都算嗰個規劃算係唔錯啊！即係而家行行下，啲網友叫我行咁啊睇睇啦嚇。美孚都有即係都想入嚟嘅，但係即係我諗起有咩好影咧咁樣，係嘛？啊，美孚啲樓啦，咁啊跟住咦？而家先發覺佢嗰個便利，超便利性。咁啊睇下先，行咗去邊？停車場嚟喎呢度 ，OK 啊，跟住都兜下啦。啊，出邊咧就公園啦嚇，好大個公園啦。啊，好撚正啊，即係齊撚曬喎！你可能條片廿分鐘咁樣，我唔知啊。你可以去曬所有好正嘅景觀嚇，見到曬所有好正嘅景觀。咁有公園啦，咁樣係有時對焦啊，搞一搞對焦先。啊，趁有啲日光咧，咁就夾拍啦。一到夜晚拍唔到公園，咁佢啲棚都做得靚。有心機，好，好大嘅美孚係，我睇下揾唔揾到路上二樓先。咁啊，仲有啲商場位置嘅，咁誒行唔曬啦，咁啊，即係行啲啦，都係。咁啊，同大家行埋二樓平台，咁就完啦。即係未算係一個都即係一個屋邨，其實本身都好大。即係我都係只不過揀其中一條路嚟行啦。而且我又唔係好熟呢度啦。即係叫做以前翻工嘅間中都要經過，二樓都要上有時。OK，let's go。咁啊，二樓平台咧，佢每條梯都好撚大條嘅，屌！歡迎你上去，我哋望下啦。嗱，呢一邊就靜啲，一邊靜啲。頭先真係誇張嘅啫，屌你咪五步入街市。外國要起碼揸車啦、行路啦嚇咁樣，啊住大啲咯就可以。咁呢個就係二樓平台啦。咁二樓平台有啲特別嘢嘅，佢每個位都有啲裝飾物咁樣。不過你逐嚿揾出嚟咯要。OK。有啲小朋友在喺玩，咁啊，
日本城咧，黃色嗰度就行呢條路啊，咁呢度都係住宅嚟嘅。住宅啦，咁啊想買雜貨即刻買到啊！日本城在隔離啊，好撚方便啊！啊，有間日本城，咁啊啲得意嘢嘅嚇，咁啊要好細心咁揾咯。喺呢度咧就應該係啱啱頭先係萬事達，我冇行上嚟嗰個位嘅。萬事達行上嚟就係呢個位置，啊四通八達嘅喎佢呢個平台，咁咧都有啲得意嘢嘅，有個圖騰嘅龍的傳人啊，定係雞的傳人啊？呢只雞定龍嚟噶？下邊就萬事達啦。咁啊，行多陣啦，啊！超方便嘅，真係黐線。咁你出旺角嗰啲都好方便，同埋咁啊，有錢嘅地方咯。當然個剪頭髮都貴啲啦，298指定髮型師。放狗先，咁都做得靚，我覺得佢個花園係做得靚。即係當然咧，即係佢香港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啲我覺得呢啲係即係好難講，都唔係咁靚啦，叫做嚇有心機，但係佢唔係做得好靚咯。即係我諗外國嗰啲嘢就會好大型咯，啲嘢就會。真係大自然咯，呢度係一個模擬大自然嘅感覺，咁好假咯嚇。即係雖然你覺得都靚嘅係嘛，咁呢度仲搞笑添呢度啊！直頭咧個水池放呢啲嘅啊聖誕花，咁係乜嘢設計咧？請問好奇離啊！即係好港式設計啊！我哋香港人就係咧，即係嗰啲車仔面啊，車仔面精神啊，啊，本台都係噶，即係我屌我有嘢又拍，有嘢又拍，拍埋拍埋咁樣咯嚇，拍埋拍埋咁啊，炒埋一碟咁樣咯，佢就，咁佢都係咯，屌車仔面精神，唔係獅子山精神，係車仔面精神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就係咁樣咯，即係唔撚你，屌你老尾，即係。Try and error, try and error， 係嘛？照得嗰條路咪行咯，即係咁樣。跟住喪用嗰條路咯，係嘛？喪做嗰樣嘢咯，例如開茶鋪啊，珍珠奶茶，屌得喎，咁啊一齊開咯，咁樣係嘛？即係咁樣咯，跟住搞到冇曬特色咯，試啱一種味咁就喪做咯，啊，理得佢幾咁乸渣咁樣，乸渣面精神。即鬼佬就唔係嘅，佢哋咧就即佢哋嗰個時間比較多，唔係比較多，即比較即冇乜所謂嘅係嘛？即佢哋唔急嘅做啲嘢，咁佢哋可以咧係一樣嘢好 focus 咯，我覺得就係嘛？即可以鐵柱磨成針咯，容易嗰啲狗狗呢只咁得意嘅。啊，咁啊都有啲啲小店。OK， 哇，經典新智達書局啊，啲文具鋪嚟嘅，一睇就知歷史悠久啦。又有嗰啲扭蛋機，哇，呢啲經典。OK，
廿幾分鐘。不過都值得嘅嚇，拍出嚟 OK 喎，冇所謂。睇睇呢個角度先。都入夜啦嚇，開始開曬燈。咁佢咧有個圓形圓凼對，望落去咧就冇嘢嘅，停車場嚟嘅。咁啊，行多段路啊，收工。真係好耐都冇嚟，係依間就仲騎呢，不過我都好難講話騎唔騎呢嘅，咁呢個世界係嘛？喺香港點解騎呢咧都好耐啦？依間就扭蛋鋪嚟嘅，其實人流呢度唔係多，你見到都係嘛？即係基本即係自己街坊啫嘛嚇，可唔可以食得曬啲客咧係嘛？咁啊結果咪執咯係嘛？旺角就可能有得做呢個扭蛋機。不知是做不住定是不避开了。因为现在很多那些处所是不避开的。什么美容啊那些一大堆。眼镜铺都有。下面又是市集来的，下面都。这里看到一点点。呢度都可以通去另一邊嘅嗰個商場，都係商場啦嚇。咁就應該都冇乜特別啦嚇。哦，呢度有個名嘅喎，叫九如台。2003年3月由美孚新村第三期 ，OK， 唔係2003年喎，屌，爭好遠。咁啊，影到嚟呢度啦嚇，成個美孚新村嚇，咁啊望一望四周圍啦，相當之便利啦嚇。即係如果俾我而家再重新行一次啊，咁啊，仲有啲嘢喎，行埋佢啦，忘記咗啊。咁其實呢度美孚有咩嶺南之風啊？姚宗儀博物館啦，姚宗儀就應該佢係檢察中心嘅，我唔知佢開翻未。開翻就費事過去啦。咁啊，咁出邊咧就係好凍啊！啲風吹過嚟，出邊就係巴士站啦，好多好方便啦，同埋地鐵站。地鐵站跟巴士站，哇，無敵啊！啲交通無敵啊！咁啊，多謝收睇。